好，大家好啊，圖 Bridge 咁啊嚟睇一鋪咧，呢個紅蝶啦，咁啊佢93% 勝率都幾高我覺得。咁啊一開始我匿咗好耐，跟住再俾佢追啦。咁啊嚟睇睇呢鋪點樣玩啊！咁就我係囚徒啦，因為我同妮妮雙排，咁我覺得啲人成日唔知出面啲機嘅狀況，所以我點都雙排我就玩囚徒。多人咧，我先玩翻調酒。一開始我匿入去呢個地下室啦，咁啊佢咁啱睇我唔到。咁啊地下室我就匿喺呢埲牆後面或者嗰嚿磚後面。咁啊佢一直揾我啦，我教過2倍速啦。咁啊但係留意翻咧，佢係有淬火嘅。嗰個淬火係呢度，係啦，淬火開局50秒就會見到人。咁啊佢淬火而家好啦，咁啊佢見到我喺後面，我呢度俾佢打一刀就一刀啦，唔緊要啦。咁但係第一刀已經講緊都一段時間啦。咁就估唔到咁都打得中。咁啊未交閃現，開局1分20秒，即係投降時間160左右啦。咁啊其實都還好嘅呢個時間。咁啊如果我有連埋電就更加好啦。咁啊傭兵嗰部就一半啦。佢見唔到，原來佢真係見唔到啊！妮妮落咗去，好有趣啊！咁啊打落我度，咁啊佢應該好唔憤氣，打唔到傭兵一刀。咁就我求其連2步啦。其實佢有啲追上頭，唔通呢個就係佢94% 勝率嘅打法？但係最尾佢呢 round 係輸咗。咁啊佢係大概知我喺嗰個位嘅，好彩佢斷咗飛。咁啊我交自氣都仲交得切。咁我啱啱好起到身，咁啊唯有入塊板度同佢兜個靚圈。咁啊佢呢個都打得好快，咁佢知我交咗自起就，哇好快啊呢刀！佢呢個咁樣玩都幾癲啊，其實，即係佢其實成功嘅，佢咁樣玩係，咁就但係冇計啊，始終一開始個擊倒節奏都係比較慢嘅，咁啊佢而家直接轉追添，咁啊佢追雜技守咗部遺產啦，咁啊我唯有收部新機啦，我直接收新機啦。紅蝶追小女孩，咁啊佢後尾都令到我哋進入苦戰嘅，因為佢咁樣守咗部遺產機。咁啊佢而家直接過嚟我部機度，有啲估佢唔到，小心仲交咗個電添。咁啊我唯有拉開我部遺產機啦。咁啊繼續兜圈。靚嘅呢度係，漏呢隻紅蝶。
咁啊，佢先走了啦。咁我揾個好漏啲嘅點，咁啊飛上去，佢交咗下飛，跟住先打。咁可以趁佢啲飛嘅 CD 7秒咧去換轉點。咁啊，佢決定去守門啊，最後傳送啊佢。咁啊，追雜技啦佢。我哋全部人都去小門嗰邊。咁佢仲玩多一陣。咁啊，其實如果佢真係傳，可能走唔到。不過原來我都喺門入面。佢非常靚嘅三跑，全靠嚟嘅無雙偷啊！呢個地下室，再加埋幫我擋到交到自己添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，